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黃啊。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呢，就位於中山嘅火炬開發區啊。位置嘅話呢，非常之近呢個富日城 Top Park 啦，同埋佢樓齡呢亦都係比較新嘅。呢個單位呢係一個116平方3房2廁嘅橫廳戶型啊。啱啱買好晒家私電器，全新放租嘅。先嚟到入門處呢邊呢，俾大家睇睇。入門口呢邊呢個位嘅話呢，可以擺鞋架或者鞋櫃喺呢一個位置啦。隔離就係呢個餐廳同埋呢個客廳呢邊啦。佢係一個橫廳嚟嘅，整個開間嘅話呢有6米嘅。飯廳呢邊擺咗張4人嘅餐台喺呢一度啦。入翻嚟廚房啦，廚房呢邊有2扇嘅明窗啦，雙水槽清盤。呢邊呢個抽油煙機、煮食爐，不過呢邊呢係冇配備到消毒碗櫃嘅。隔離呢度有一台多門嘅雪櫃喺呢一度。出翻嚟客廳呢邊啦，客廳呢邊嘅話咧係配咗張3人嘅長梳化喺度，有茶几啦、電視櫃，同配咗一台65寸嘅電視機。咁佢客廳呢邊嘅話咧係有冷氣嘅嚇，佢上面做咗個風換機喺度嘅。再出翻嚟陽台呢度啦，陽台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足有6米，好長嘅一個陽台。陽台呢邊嘅話係朝北向嘅，呢邊可以望到遠處嘅山景啦。洗衣機同埋熱水爐咧安裝咗喺出面嘅。咁業主呢邊咧亦都係配咗呢個防蚊網喺呢度嘅嚇。咁有時想吹自然風嘅情況下嘅話咧，都可以將呢個防蚊網係關咗，以免啲係蚊蟲咧就飛入間屋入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去休息區帶大家睇睇先。先嚟到呢邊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。鏡櫃、洗手台，入面呢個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，成個呢個公共衛生間嘅話，空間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大嘅。再嚟到呢邊第一個房間，呢一間房咧係朝南向嘅，呢邊一張5尺床，隔離配咗個衣櫃，做到係3邊落床嘅。嚟到呢邊第2個房間啦。呢間房一樣都係張5尺床啦，隔離有衣櫃嘅情況下，一樣可以做到係3邊落床嘅。最後嚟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邊都係南向嘅，呢度係一張6尺床啊，3邊落床，隔離就係衣櫃嘅呢個位置啦。咁呢邊都仲有比較大嘅空間喺呢一度嘅。入到去咧就係套廁部分啦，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。咁呢個空間嘅話咧，對比公共衛生間嗰邊咧就細好多啦。咁似而家呢個全新嘅單位咧，業主放租就係4000蚊一個月嘅。咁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，可以 call 我攞更多嘅資料㗎，或者關注我，我會分享更多嘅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